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片皮鴨嘅餅皮，我就未學識整呢個燒鴨，整咗個餅皮先啦。咁有陣時你想食北京填鴨喎，但係咧個鋪頭又唔開門啦，而家好多鋪都未開，或者你嗰日想喺屋企食，咁你可以買燒鴨翻嚟啦，然後整好嗰個餅皮咪可以包咯。咁個餅皮咧個做法咧就同我以前介紹嗰個中式薄餅唔同，以前嗰個咧係早餐卷嚟嘅，所以係特別軟熟啦，咁可以做定俾人揸住㗎。咁但係呢個片皮鴨咧係即席大家自己包㗎，咁做嘅時候就唔需要咁軟啦，可以香脆一啲。咁我哋嘅份量咧都係好簡單，做薄餅嘅份量就係麵粉啦同埋水。咁好啦，我呢度咧就係1杯麵粉。咁至於個水咧有少少唔同喎，就要做熱水。咁你話哇30度又熱水，50度又熱水，我點知要幾多啊？我而家同你講啦。首先咧，你就要用滾水，啱啱煲好嘅啫，就2/3杯嘅滾水。即係話咧，攞個1/3 cup啦，1/3嘅杯啦，倒2次。然後咧就再加1/3杯嘅凍水，呢啲凍水啦。咁呢個咧就啱啱好混合咗出嚟1杯嘅咧，就係我哋需要嘅熱水啦。咁個做法就係咧嗱，你有1杯嘅麵粉咯喎，攪下佢啦，咁啊慢慢咧就將啲熱水加落去。咁加到佢咧應該係成一個水狀，又唔好太軟熟。嗱咁啊未得啦，仲有咁多粉，咁我哋再加咯喎。咁其實咧1杯嘅麵粉咧，通常要半杯熱水就得㗎啦。咁我哋睇下先，用咗半杯未咧？差唔多啦，可能加多少少啦，我哋就要停咯喎。嗱，咁你睇到佢咧成一個水狀啦，即係一條條咁啦，又唔好落太多嘅熱水喎，落太多咧佢就會變咗咧一個即係糊狀，我哋就唔係想要呢個糊狀，我哋想要呢個水狀。嗱，咁應該咧我睇睇先，係啦，剩翻半杯到，或者你可以之前揾定一個半杯嘅量杯量好咗啦，差唔多半杯。咁通常你都要睇一睇麵粉個情況嚟到決定。嗱，跟住咧我哋就猜下佢咯喎，因為佢啲水味混重噶嘛，咁你猜嘅時候咧佢就會索埋晒嗰啲乾粉啦。係啦，1杯麵粉半杯熱水就啱㗎啦。跟住有一樣嘢就提你哋啦，就一定要灑粉喺台面，因為佢好黐下嘅。咁如果你唔灑粉咧，就做唔到㗎咯喎，黐住晒啲台面啦。咁你灑咗粉之後咧，就拎出嚟搓啦，搓到佢軟軟熟熟咁。最重要咧就係佢咧啲水混重，就唔好話有一邊咧個麵團好濕，有另一邊個麵團咧仲係乾嘅。咁搓完之後咧，我哋就揾塊布咧吸住佢，俾佢休息15分鐘到。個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咧啲水分咧個麵粉咧能夠充分咁樣吸收嗰個水分㗎。嗱，我哋搓勻除啲先，因為我感覺到咧隻手感覺到有啲地方咧都仲係比較乾嘅。搓到佢軟軟熟熟啦，係嘛 ？Feel good 啦！你可以用保鮮紙又得，或者用一個濕布又得，冚住佢一陣15分鐘。咁我哋翻嚟咧就開始咧整呢個麵團，一塊塊嘅薄餅嘅麵團啦，嚟到啦係煎薄餅㗎啦。話咁快啊，15分鐘咯喎，咁我哋嘅麵團咧就已經準備好㗎啦。我哋搓下佢先，
就算揾塊布冚住佢咧，我都感覺到佢表面有啲乾啊。可能呢度天氣乾燥啲啦。咁你咧搓下佢之後咧，就將佢搓長啲，方便咧分呢個份量啦。搓長佢。我哋咧，因為做呢個餅皮係比較薄啦，所以就分得多份啲，應該就搓佢長啲啦。好啦，分啦。咁你再一半啦，然後每嚿咧，或者濕濕個布冚佢，因為凍寒啲㗎嘛。如果你東南亞咧就唔需要咁做啦，因為天氣比較濕，呢度咧比較乾啲。咁之後咧再分，嗱，咁就已經成8份啦。咁再分就16份就差唔多啦。好啦，咁如果有一啲太細嘅，譬如呢粒同呢粒相反得緊要咧，搓完佢分一半啦，咁咪應該差唔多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做咯喎，擺埋先，然後咧每一粒咧就搓個圓形，數一數粉先。嗱，搓個圓形撳一撳佢，攣一攣佢，等佢圓圓地。擺喺度啦，粒粒都係咁。嗱，咁做完晒之後咧，就薄薄掃就油喺佢嘅面。嗱，每一個都掃。嗱，咁掃完之後咧，有時自己點切都好啦，有大有細嘅。咁細嘅咧就揾翻個細嘅啦，疊埋佢，就好似整夾餅咁，揸住佢捲下，再捲下佢，就記住台面要掃粉下，因為個粉皮咧暫時嚟講未煎熟咧，都會係幾黐下嘅。嗱，又係咁做。咁我哋跟住做咩咧？就係去燒熱個鑊煎咯喎。嗱，咁你見個鑊咧，我就已經掃咗一陣油㗎啦。咁就擺好佢先啦，等佢熱啦，然後咧就放呢個過去煎。咁喺煎之前仲要做一樣嘢，唔係就咁煎呢個啊，仲要研薄佢。研你心目中嗰個薄餅嘅幾大嗰個心點諗？你想食厚啲啊，抑或薄啲咧？咁如果食呢個北京填鴨咧，通常咧都係薄嘅，我哋就研薄啲啦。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喺個薄餅度咧加啲鹽添嘅。睇你夾咩啦，我覺得已經係夾呢個北京填鴨咧就已經係幾有味嘅，因為我哋仲要點海鮮醬㗎嘛，咁所以咧我就冇再加鹽。嗱，咁你見我研到好薄下啦，睇你自己口味啦。個形狀咧，喂，猜唔到圓，我揾隻手幫下啦，掹下啦，拎起咪幾圓咯，呢度掹下。咁好咯喎，咁呢個薄餅咧，
跟住咧就擺落個 pan 度煎啦。煎一邊之後咧，佢呢邊譬如嗰邊到咁上下時間咧夠咧就反，就係咁樣做，煎到兩邊都燶燶地咧就為之好咁咯喎。嗱，咁你見到咧有啲泡出咧，即係嗰邊得啦，就反轉佢，定可以煎多一陣嘅。咁咧擺翻落去煎。嗱，咁就煎好個咯喎。咁啊擺度先，呢個夾餅嚟就我哋擺一陣先，加啲油，然後放第二塊啦，又係咁煎，由佢煎一陣先。咁然後咧，原本嗰個夾餅咧，佢攤凍咗少少啦，咁你就要撕開佢啦，揾條邊，又唔好等太耐。你睇下咪撕開咗兩塊好薄嘅餅咯，咁咧就可以擺低。因為太耐咧就難撕啲，但係你即刻出嚟嘅時候咧就太辣手又好難撕㗎。嗱，慢慢做下做下，咁啊做好晒16塊薄餅㗎啦。咁你第一次做嘅時候咧，嗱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做，厚好多，咁個口感咧就冇咁好。呢啲咧，我而家夜晚啦，我哋呢邊第二次做，你睇下幾薄幾靚。所以如果你一開始唔係咁好，唔緊要，記住一樣嘢，失敗乃成功之母。咁同埋如果你覺得我嘅視頻你係覺得好睇嘅話咧，你中意嘅話咧，就請你俾 like 我同埋訂閱，就呢個咧係對我鼓勵。好啦，多謝大家。